一生不變可以話係李克勤嘅金曲之一。呢一隻嘅金曲曾經為克勤帶嚟佢自己個人首次嘅10大勁歌金曲嘅金曲獎，喺1989年嘅時候。但你又知唔知克勤曾經點睇呢一隻嘅金曲呢？我記得當我喺寶麗金嘅時間呢，我好唔中意呢一隻歌。嗰陣時畫誌揀呢隻歌俾我，即係關維倫先生，我話呢隻歌好似涼涼地咁樣，得唔得㗎？佢話你信我啦，你可能會唱10000次嘅呢一隻歌。我冇諗過呢一隻歌會咁多人中意。你哋又最中意邊一句一生不變嘅歌詞啊？記得訂閱我，同你講更多李克勤嘅故事。我係黑粉，我係李克勤嘅粉絲。